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張婆嘅頻道。咁大家見到後邊呢個橙色袋就知我今日會講啲咩啦。咁今日咧就會講一個開箱嘅片啦。咁事關咧嗰一日咧，我就去整嗰條 Pop H 鏈啦，咁佢就斷咗啦。咁我上集都提到點解佢會斷㗎啦。咁咧佢咧就直接咧就換嗰條新嘅俾我啦。即係換我呢個位係新嘅俾我啦。嗰日換鏈嘅途中啦，咁我都叫 SA 咧就幫我留一啲嘢咁樣啦，留一啲嘢過去睇咁樣啦。咁有一啲咧就真係冇晒貨啦。佢話一翻咧就已經乜都冇啦，因為每一件咧都翻得個十幾個，一翻就已經即刻俾人掃晒。咁好多我都買唔到啦，我就喺度磨爛蓆磨咗成個鐘，到最尾都買到啲嘢嘅，但係唔係話買到好多嘢。咁當然啦，我都買到啲勁中意嘅嘢嘅，咁當然仲有一啲買唔到嘅，咁我都唯有佛系啦嚇。今集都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買咗啲咩啦。咁喺開始之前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啦、訂閱我啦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咧，咁有咩新片就唔會錯過噶啦。我哋開始啦！好，咁第一個咧，我要開箱嘅咧，就係唔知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咧？呢一個包裝其實都估到啦，係嘛？咁我開啦。估唔到係咩咧？大家？佢係一條錶帶啦，佢咧真係勁靚。本身咧我係冇諗住買錶，本身咧我係冇諗住買錶帶嘅，但係咧見到呢一個咧，咁我就忍唔住咗買啦。咁因為咧平時我戴開嗰隻 Apple Watch 咧，其實咧佢咧都唔係話咁好襯嘅，雖然佢係我最中意嘅粉紅色啦。咁但係有時有啲衫咧，即係譬如我今日咁樣啦。佢真係唔係咁襯粉紅色嘅。如果拼咗個呢個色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咧佢就係亞麻藍啦，呢隻色叫做。咁咧，我之前講過我自己永遠都唔會買 Swift 皮嘅，但唔知點解嗰日咧一見到我都唔諗啦，即刻就 OK 啦。之前咧用嗰個我戴開係 Double Two 啊嘛，咁佢就翹兩圈咁樣㗎啦。咁但係咧其實咧。佢咧，因為我咧長期啲屋企嘢咧，呢啲飾物嗰啲我都係周圍擺啊。咁我啲貓咧就跳咗上去咬咗幾個窿，跟住呢度都係咬咗幾個窿咯。咁導致到嗰日我見到呢條錶帶我都唔諗啦，都係時候噶啦，我都知道。好，我即刻換咗上去啦，嗰個錶帶係咪好襯我今日呢一個 look 咧？咁我覺得比粉紅色襯啦，呢隻色當然。呢隻色當然係比粉紅色易襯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呢一個錶面咧，仲係呢個啦。咁我即刻換埋佢，睇下有邊一款個錶面咧襯翻呢個錶帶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即刻換錶面啦。咁依家本身咁樣，咁當然好唔靚啦，係咪先？咁就換呢個啦，呢個啦，或者〜呢個啦，咁唔知大家覺得邊個靚？呢隻色都幾好啊，呢個定呢個？呢個定呢一個咧？好似最靚係呢一個。好啦，咁我最尾就換咗呢一個顏色啦，呢一個顏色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靚唔靚咧？我就覺得比較易襯啲啦。咁我即刻撕開個膠紙戴上睇下點。
咁佢有好多格可以校㗎，咁我就唔中意特質就戴太緊嘅，咁我就戴到呢一個位啦。咁就啱啱好啦。唔知大家覺得呢個靚啲定之前嗰個 Double Tour 呢個靚啲呢？呢一個係咩？咁我而家即刻開。其實呢一個咧隱隱約約喺上集都出現過幾秒。咁我而家即刻開啦。唔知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咧？應該都大概估到啦。佢係勁靚啊！真係呢個我喺上網見過啦。佢係今年最新嘅顏色。哇！佢勁靚啊！隻顏色。其實我今日拍呢條片都係特登襯翻呢一對鞋。其實我不嬲都好耐冇買過高踭鞋㗎啦。自從我廿幾歲頭嘅時候，勁耐冇買過高踭鞋啦。咁我當呢個都有啲踭啦。應該咁講，我係好耐都冇試過買過有踭嘅鞋。我依家多數都着平底鞋。咁點解會買呢一對鞋呢？咁其實好大原因係因為佢個顏色㗎啦，一定係因為佢個顏色。咁其實平底嗰一對咧，嗰日咧就得 Gem 皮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咁薄嘅拖鞋咧，我平時咧我又唔係點樣着喎。咁咁啱咧 ，SA 咧就幫我留咗呢一對鞋啦。同時之間咧，我一試上去咧，佢個尺寸又啱啱好喎。咁就唔諗啦。雖然我唔知有冇機會着到啦，因為佢有踭。你估我仲18-22咩？仲係以前蒲蘭桂坊嘅時候咩？以前就真係淨係着高踭鞋出街嘅啫，仲要係着勁高嗰啲，矮啲我都唔會着啊！哇！我即刻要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，佢究竟係有幾靚啦？呢隻顏色。咁咧，其實我有問過 SA 咧，佢呢一個顏色咧有冇出過袋嘅？其實如果佢有出過袋，我一定唔會諗㗎啦，我一定會出呢一個顏色嘅任何款嘅袋㗎啦。不過咧，好可惜咧，佢話呢一隻顏色咧，暫時咧就冇見過有袋嘅。咁我真係好希望嚟緊，如果佢會有一個 Constance 嘅 Mini Constance 嘅呢一個色啦、金扣啦，或者 Kelly 啦嘅金扣啦。呢一隻顏色啦，我一定唔會諗。咁我相信都應該唔係淨係得我一個會想要啦，咁靚係咪先？個個都爭住要啦。我諗呢啲機會都不是輪到我的。即刻試上身俾大家睇下啦。究竟呢對鞋咧，着上去係有幾靚啦，好新麻啦，真係完全係勁襯我今日呢一個顏色嘅。勁仙氣，勁靚啦！呢一對鞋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我有問過 SA 咧，會唔會有呢一個顏色嘅 Pop H 啦？咁嗰個我就問佢啦。咁其實佢自己都想要，跟住佢就話佢 check 到中環店咧就有一條嘅，跟住佢話唉，肯定唔會有人讓俾佢啦。跟住我咧其實上網見過咧有類似嘅顏色啦，不過咧係銀扣，我話好似就係見過得銀鏈啫喎。跟住話梗唔係啦，有金色㗎。哇！如果邊個買咗呢一個嘅 Pop H 嘅金扣啦，我真係諗唔到會有咩人會放翻出嚟咯。嗰個真係超完美嘅一個作品啊！喺我眼中。Next， 大家估唔到呢一個係咩呢？咁呢個呢，就唔係我用嘅，係寶寶用嘅呢一個。咁佢呢一直都話好想買多一個呢一個嘅另一個顏色啦。咁唔知點解嗰日好彩呢，又俾佢會遇到呢一個。呢個真係好靚，我諗任何男人見到都一定會買嘅呢一個。咁我而家即刻開啦。估唔估得係乜嘢呢？大家男人戴嘅。咁佢咧呢個仲係舊包裝啦。咁其實依家有一個新嘅包裝㗎啦。咁就已經係用一個類似塵袋嘅一個質地去整㗎啦。
咁你識得開啦。噔噔，係黑金啊 ，Credit H 嘅黑金啊，大家見唔見到？佢仲要咧係磨砂質地㗎啦。咁我點解覺得磨砂質地更加好咧？咁因為咧，可能我人靚啦，我覺得冇咁易花啦，同埋咧襟啲咯，幾靚啊呢個！雖然唔係我，但係咁咧佢就有分 size 嘅男裝刀。咁呢一個 size 咧又咁啱俾佢揾到，啱啱好喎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啲咁嘅嘢冇分男女，老實講，男人嘅額咪戴喺呢個位咯，係咪先？幾靚啊！咁其實點解咧？阿寶寶會我叫佢買呢一個咧，其實都諗咗一陣。跟住我話唔使諗啦，黑金諗咩啫？佢之前咧有一隻 Credit H 嘅，不過咧就唔同色嘅，就都係一啲好灰色、深灰色嘅一種顏色啦，同埋佢都係一個防刮花嘅面啦。咁我覺得都係幾好嘅。咁之前嗰個係銀色，依家呢個係金色，拼上俾大家睇下。咁你話買埋又有咩唔好咧？係咪？唔知大家覺得邊個靚啲咧？銀色靚啲定金色靚啲？咁我個人中意金色多啲啦。咁雖然呢個都靚，其實好多男仔都接受唔到金扣㗎，唔知點解。咁咧，我成日都同佢講，我覺得金扣靚啲嘅。但係咧，一般如果送俾男士咧，佢哋真係中意銀色多啲。唔知各位男士係咪都係咁諗咧？好啊，跟住 next。咁咧我就開過㗎啦，其實已經。咁因為嗰一日咧開完買完之後，我忍唔住嗰晚噴啦已經。佢係勁香㗎啦呢個味，因為上次嗰個 H24 已經好快噴完啦。咁其實我仲有幾支佢哋嘅香水，佢啲香水真係好香。咁佢呢個就係叫 Mediterranean 啦，就靈感應該係地中海啦。咁佢咧主要咧係有無花果啦、綠扁豆啦同粉紅月桂嘅。咁佢嗰啲陣味咧真係好持久啦，同埋好清新啦，好有呢個。可能有啲女士未必中意啦呢個味，不過我就覺得佢有啲中性啦，男女都啱用啦，就勁香啦。配貨嚟計嘅話，佢都好值得推介啦，同埋佢真係都用得好耐嘅，只不過我每一晚都噴幾下，朝頭早噴幾下，用得比較快啫。咁咧依家係咪加價？咁其實支香水冇乜點加到，都係加咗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個 Credit H 咧，佢就加咗300蚊到啦。之前咧買咧就5500啦，咁依家就5800啦。好啦，唔知大家睇到呢度啦，大家覺得我今日買啲嘢點啦？咁留言話我知啦，覺得靚唔靚啦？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嗰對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